Hello，咁我哋今集咧就繼續翻嚟八卦啦。咁我哋上一集咧就講咗一啲即係呢個新羅家紂權。嘅係啦，新紂王嘅一啲八卦啦。咁今集我哋咧就講下蝴蝶影啦。咁啊，不過咧，你睇到標題咧就係蝴蝶影。咁蝴蝶影係咧係一個係一藝人，個係啦藝人。咁咧我就好當其時咧，我啱啱因為其實我真係唔熟呢啲30年代、40年代嘅即係演員啦。咁啊係蝴蝶影我就同呢個，你知唔知同邊個勾連咗啊？同呢個唔知喎。蝴蝶啊，蝴蝶啊，上海嗰個影后勾連咗。即係有個影，有一個冇個影咁樣。係啦，OK，不過又好得意喎，fair enough，兩個咧其實都係即係都係廣東人嚟嘅。咁係胡蝶去咗上海發展啦，咁啊圍住係佢有好多事啦，嗰啲又唔講啦嚇。OK，不過係蝴蝶後尾好似去咗溫哥華，喺移民咗去溫哥華，而呢個蝴蝶影咧係移民咗去係美國嘅係咁樣啦。咁就，OK，蝴蝶影就係一個藝人啦。咁啊係佢出名嘅地方係啲乜嘢咧？就係同呢一個關德興啊拍咗一套呢個係，《歌女情潮》啊。哦係咁啊，就一係啦，佢初時咧就唱粵劇嘅。咁雖然係喺就即係在遇歸來咁，但係粵劇咧就要論資排輩又未輪到佢，於是乎咧就係有人揾佢拍電影，咁佢就去拍呢個電影啦。咁就係係係同阿關德係。興啦。咁啊拍完呢套電影之後咧，就即係爆紅咗啦，兩個同時爆紅咗啦，咁樣咯。係咁呢係套嘢咧，咁有係啲人就話係即係第一部粵語片。咁其實正確嚟係講咧，就應該係國外拍嘅第一部粵語片，係咪可以咁講啊？係咁就要即係查下啦。咁有啲資料就粵話佢係第一部。語有聲片，粵語有聲片。係啦。咁基本上就唔係總之就留翻嗰啲 咁第一部 stock。係咩啊？我唔知喎，係咪白金龍嗰套係咪白金龍啊？呢套我呢個唔唔知啊，真係。係做過白金龍咩？要查下喎。白金龍係好出名，係好收得，但係應該呢個再早啲。好似有人考證㗎嘛，網上人考證呢個唔係第一個啊嘛。係啦，因為我唔熟，所以我就係啊，唔敢講，我估啦嚇。係啊，我因為白金龍我我再揾翻出嚟粵語片係。係啦，你揾翻出嚟可以補充。一咁我應該九三年答到呢個問題係係啦。咁啊，歌女情調就爆紅啦，關德興同係佢就爆紅啦。咁啊，係睇翻呢個報紙咧，就係蝴蝶影決不出洋嗰陣時咧，蝴蝶影咧無端端1939年嘅時候咧，佢係息影咗㗎。佢拍咗幾部戲之後咧，即係最後嗰部係咧叫做咩《南國姊妹花》係嘛？好似係係《南國姊妹花》。咁就息影嘅。咁係所以呢一度咧就寫佢咧蝴蝶影咧就同人借啲戲服出埠，唔知係咪猜測。咁就係有咁嘅消息咯。咁但係呢個報紙就係1946年啊嘛。咁即係蝴係。蝶影息影咗到46年之間，其實佢都冇再出現過，直到喺1953年再拍翻最後一套電影啦。嗰套哦叫做係啦。咁就之後真係冇啦咁樣咯。1953年嗰套叫咩？檀島佳人啊，咁樣，OK，咯。係啦。啊，我唔知咁就喎。所以呢一係。個咧就係揣測佢係咪真係要復出嘅？呢度就講緊啊蝴哦，蝶嘅明白啦，故事。即係都有啲 gossip 嘅，即係有啲，因為以前啲嘢冇，其實好以前不嬲都啲嘢唔 verify 就可以出街噶啦，特別係八卦嘢，如果咪邊好玩噶。係啦。咁樣咯，或者就係真有其事都未必都唔一定。咁 anyway 咁就係係係係補充下，即係睇到嘅就即係講俾大家聽下。咁即係有啲咁係嘅咁啊係啊嘅事啦，咁樣咯。係啊係係咁係啊係啦。咁我當其時應該大家都覺得好奇怪啊，因為係突然間話要退出影壇咁樣咯。咁嗯跟住就冇哼嗯哼作品啦，咁樣直到1953年係咁嚟。咁好係啦，講完啲八卦之後咧，就再講翻咧，就係即係頭先我講過啦，溜冰啊嘛，係咪？係啊係啊係啊，咁有溜冰，我溜冰有乜好講咧？其實你一日溜到一日唔溜。點解我會講溜冰咧？我就發覺係點解娛樂呢份報紙咧，佢有一篇係嘢咧就係冰場益語。咁啊，益就係回憶嘅長益益，語就係語文嘅語，即係哦，OK 中國語文嘅語。好啦，OK，咁佢係講緊邊個咧？就係講緊一個當其時溜冰嘅好手，因為係點樣？但係我查嚟查去都查唔到哦呢位女士嘅資料。咁佢哦就我就好奇怪，咦乜當時其實原來我
我好無知啊嘛，我唔知原來唔係當其時已經有溜冰呢樣嘢，咁啊發覺原來咧，係原來溜冰咧真係都非常之真係流行嘅喎，喺當其時，係啊，我都發覺到你講啊。係我即係補充，其實溜冰即係我哋見到嗰啲我哋睇嗰啲小報啊、舊報咁樣咧，其實我哋20年代都有噶啦。咁當然就係、我睇到嗰啲，因為我睇上海嗰啲咧，就係講啊陸小曼即係徐志摩原配啦。咁樣咧，佢就當時係好喂，即係陸小曼唔係徐志摩原配喎。陸小曼唔係徐志摩原配咩？啊係好 唔係。 sorry。係唔係喎，都係喎，佢離咗婚喎，sorry，對唔住，我老婆啦，徐係志摩冇錯。老婆係你對唔住，你嗰個 order 係啱嘅，即係第二任嘅太太啦吓，咁樣咧就係一個好即係 fashionable 嘅人，咁佢就喺即係上海嗰啲地方玩溜冰，咁樣啲人就寫見我見到陸小曼喺度溜冰，咁嗰陣時已經其實係啱啱民初嘅時候嚟嘅。咁但係你所講嗰啲溜冰，直情有一個 column 叫做即係溜冰咧，就好明顯見到50年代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娛樂，係咪啊？嗰時唔係50年代，呢份都係仍然都四十係四十年四十代年代啦，係嚇。咁但係其實我又睇翻資料咧，係溜冰點解會咁流行咧？就當係其時就係咧，就係1930年到50年代咧，喺係美國咧就非常盛行嘅。即係係我睇翻資料，佢就話係個 Golden Age of Roller Skating。，OK，咁所以就風靡全世界咁樣，係我估係咁樣啦嚇，咁樣嚟㗎啦。啊咁所以應該係1930年代到1950年代咧，就呢一係個活動都喺香港係好流行嘅。咁從係而咧，我又發現咧，原來咧當其時咧，香港真係有啲溜冰場㗎喎。嗱，首先係講翻佢嘅溜冰咧，就唔係真樹溜冰嚟嘅，係係啦，就係滾軸溜冰啫。滾軸啲係啦，碌嗰啲係冇錯啦，冇錯啦。咁應該而家暫時嘅資料顯示咧，第一個溜冰場咧就應該就係麗池啦。嗯哼麗池咁嘅話咧，就係點解我會話佢係第一個溜冰場咧？因為其實麗池大家好知道，一開始嘅時候佢就係一個麗池游泳場啦，係一個泳嗯哼棚啦。咁嗯哼就1937年嘅時候咧，佢就嗰個泳棚咧就擴展成為呢個麗池餐務廳。咁裏邊咧就嗯哼有溜冰場同埋小型嗯嘅遊樂設施嘅。係咁1938年咧再改名咧就叫麗池花園。咁有餐飲啦、舞廳啦、游泳池啦、溜冰場啦。咁所以基本上1937年咧裏邊就已經係有溜冰場噶咯係喎。咁所以我估計而家暫時嘅資料睇到嘅話咧，就係第一個嘅溜冰場咧，就係應該係麗池噶啦。係咁睇翻下啦，我哋即係睇下呢份廣告啦嚇，即係廣告佢就寫住咧有遊藝節目嘅。咁麗池入邊有咩遊藝節目咧？其中有單人溜冰舞同埋雙人溜冰舞。咁其實都真係都幾，不過呢份廣告係1941年嘅。咁係但係應該係大概4041度咧，就已經陸陸續續咧就有好多嘅溜冰場出現㗎啦。咁甚至咧就有幅航拍照片啦，咁直情係影到咧，佢係當時其時咧就係一個戶外嘅雪劇場啦，咁有小型高爾夫球場啦，咁嗯。樣咯嚇。你係咪有咁啲資料講到去嗰個開放時間啊？定係另外一個地方？我冇啊，係另一冇呢個個地方。網開場，係啊，只不過係揾到資係料係睇到資料係係啦，係咁樣咯。係咁好啦，咁麗池咧就係應該係暫時嚟講第一個溜冰場啦，咁喺香港島噶啦，即係北角嗰頭啦嚇。嗯哼至於香港島有咩其他嘅溜冰場咧？譬如好似叫做仙樂啦，仙樂溜冰場啦。咁不過仙樂溜冰場唔知係咪其實應該係1971年4月嘅時候咧就開幕嘅。呢份睇到呢份廣告咧就話佢係11月15號再重新開幕。嗯哼當其時咧個位置喺邊度咧？其實呢份廣告都有寫㗎啦，喺銅鑼灣利苑後邊。咁咧就嗯哼每日嘅營業時間咧就上晝9點到晚間11點，喂都營業得幾耐。係啊，係呢個係，都開得好夜下喎，係咁開心㗎，原來唔係咁夜就溜冰。但係你呢個係71年嘅廣告定係
1941年嘅廣告嚟嘅，呢個寫年廣告。係啦，11月。但係啊，我覺得可能我哋生活喺個地，即係依家個時代咧，就有電腦啊，或者再早啲，我哋阿爸阿媽輩就有電視睇。但係其實四幾年係冇電視嘅，所以如果你要娛樂，我哋話點解電影咁多人去睇戲，即係相對去戲，我哋陣間講影院冇講電影啦，就因為其實你係要出街先會有娛樂嘅，如果唔係你就係啦，喺屋企係唔會有個電視有娛樂。冇錯，咁所以嗱，你呢個除咗跳舞之外，另一個戶外嘅娛樂咧，就應該係溜冰啦。咁係但係溜冰據聞講其實都幾貴嘅喎，因為你租對鞋啊，什麼其實各角色都要錢嘅喎，即係各方面都要錢嘅喎，租對鞋都唔平嘅喎，好似咁啊，咁你好似有錢娛嗱睇翻樂都應該係即係比較 well off 嘅人啦。係啦，呢個好似每小時港幣1毫。即係呢度啊，呢個廣告嚇，即係有睇翻報紙嘅廣係告就話呢個仙樂溜冰場租劇咧就每小時1毫啦，嚇，係，咁就唔係喎，睇下先2毫添喎，咁咪即係等於我自費哋嗰啲小報嘅價錢咯，係咪？差唔多。係啊，喂，自攜雪劇每小時港幣1毫，即係話可能係租嗰度場啦，即係入場費啦。但係如果你係。租用雪劇咧，就每小時港幣2毫，哇，都唔平喎，哦，喂。咁我梗係自備啦。咁買又可能又貴咧，又唔係成日玩咧，我唔知啊。唔係，你即係咁記唔記得香港嗰啲即係我哋唔係講做溜冰啦，講茶，即係嗰啲溜冰場嗰啲鞋好恐怖噶嘛，即係以前咧冇咁科技先進咧，濕噶嘛，跟住又有汗噶嘛啲腳，總之我諗起就覺得好核突。你一定係好熟㗎啦，因為我從來冇唔係，玩過。我覺得好核突，着嗰對鞋，跟住佢又未乾得晒喎，跟住你又着，即係我哋唔同天氣凍嘅地方，香港熱噶嘛，即係我個感覺就係我感覺到嗰種濕，我都覺得好核突。冇計啊，咁你又唔想買，咁你都係要租㗎啦，係咪？係唔啊，好意思，講埋無謂嘅。好啦，咁咧另外一個咧好確定係咧，就係1941年6月15號開幕嘅咧，就係中華溜冰場啦。咁佢個係地址喺邊咧？就係跑馬地，即係係話係九龍汽車公司舊址。佢係呢個廣告就咁樣寫啦嚇。咁呢一個中華溜冰場都相當大喎，成個18千萬2萬平方公尺喎，容納到1000人喎。咁呢度即係我睇 Google 嘅啫。咁當其時係咧，都即係佢出席，即係開幕嗰日啊，出席嗰日都有700到800人觀禮喎。咁都好犀利喎，係嘛？中華溜係，冰場我覺得都幾多人下喎，成個溜冰場1000人咁都你唔溜得點？我唔知，係啦。咁嗱，根據呢個想象唔到。圖咧，係係啦嘅個溜冰場嘅話咧，就有呢個仙樂啦、中華係啦、麗池啦。咁係咁其實咧呢一個咧仲有個咧塘西溜冰場，呢個咧就任何地方都 mention 冇 mention 過㗎啦。咁哦我喺邊度睇到咧？就係喺一個 YouTube 頻道度睇到嘅。咁係呢個就係塘西溜冰場，咁啊喺報紙度賣廣告啦。咁佢地係址就喺石塘咀山道12號。其實塘西溜冰場咧，即係塘西風月場所嘅附近嘅地方嚟嘅啫係咯，咁喎。但係即係會唔會係即係如果講緊四幾年係咪即係已經當時塘西已經係比較走下坡，跟住就嘗試轉型玩溜冰咧？唔出奇嘅喎，即係呢一個即係香港嘅娛樂史咧，又可以再寫下研究下喎。即係係呢個唔係叫娛樂，呢個叫咩？都係娛樂一種係嘛？即係都係娛娛樂活動係嘛？樂嘅，娛樂活動啊嚇，咁又可以研係究下風月原來娛樂嘅再係啦係啦。係啦。咁啊原來有個塘西溜冰場嘅喎，都幾係啊，呢個幾幾幾得意呢個應該係。係任何人都冇，即係網上面都冇提過嘅。咁啊係做娛樂活動嘅可以留意下可以啦嚇。睇下，係啊咁好啦，講晒即係香港嗰邊嘅溜冰場啦。咁係咧九龍都有一個，不過係唯一一個啦。咁就係叫九龍溜冰場啦。咁佢嘅地點喺邊咧？就喺旺角彌敦道同埋亞皆老街之間啦。咁佢開嗯幕日期咧都幾早嘅喎，原來係1941年4月26號就開幕啦。咁嗯我呢個九龍溜冰場都唔簡單喎，又舉辦過呢一個溜冰皇后啊，全港公開華人溜冰義賽啊呢啲咁嘅活動喎。咁要強都調華熱鬧喎。人咧，都真唔知喎，係喎，問得好。係咯嗬，係咪即係有西人嘅比賽，跟住而家呢個係華人咧？唔知喎。
可能西人有西人啦嚇，總之呢個就係俾華人參哦加啦，咁樣，OK，好咯。啊，咁嗯，當其時嘅有門票有4種嘅分開，有3蚊，哇都幾貴喎，係好2蚊、貴啊，1蚊同埋港幣2毫。哦，不過咁佢呢個活動咧就係係，籌款活動咧就抗日嘅，哦，可能係係貨，係啦，係啦。咁呢個活動係中華民國搞嘅，即係當其時嘅係啦，中華民國搞嘅，我嚟抗日中華民嘅咯。國搞，中華民國喺香港搞，係啊，佢即係頭先國民嗰個。黨喺香港搞係啊，唔出奇啊！，OK，當其係，時係佢乜嘢噶嘛？咁賑災，OK，係，其實嗰個中華溜冰場，嗰個中華溜冰場都係中華民國外交部嗰個處長夫人去嗯哼，剪彩㗎。咁所哦，所以以華人就強調呢樣嘢，可能因為咁，佢又強我又唔調下體育啊，咁嗰啲嘢，係啊，咁係啊，咁你當其時係啦係啦，其實中即係華民國都啲有搞緊種咁嘅呢個，意識形態，係啊係啊，係啊係啊係啊咁樣咯。咁所以原來都有幾多溜冰場㗎喎，都幾好玩㗎係喎。咁所係以就順便就介紹下，冧埋嚟講咁樣咯。我係啊，覺得就都唔係幾有趣。順便嘅，都好有意思啊，因為好少特登去咁樣講，如果唔係，係啦，咁所以基本上咧，我哋嗰個娛樂咧就係、特別嘅嘢咧，就講到此為止啦。咁我嗯嗯，哋可以 move 去下一本，就係呢個叫做影羽毛。冇錯啦，影羽毛。